好啦，依家咧成班柒咕碌啊出發啦！嗱，呢啲咪擺明死唔蝕底咯，一個去就3個一齊去咯，係真係。而家情況咧相當混亂啊！一條咁嘅貓梯咧，企咗幾十人喺入邊啊，真係。而家喺度做咩咧？拍倒影喎，你吹得佢脹啊！成班依家咧喺呢度咧，係咪？係啊。各位，我又嚟挑戰大自然。呢條咁幼溜溜嘅樹，跳落去啊！跳落去唔得，大佬底褲都濕埋手。哎，走啦！好驚啊！你唔好話。哎呀！耶！挑戰呢個大自然啊！究竟呢條樹木啊，可以頂到幾多磅咧？好啦，過河濕腳啊，喂老友記。乜嘢都要錢。係啊，好啦，呢嚿咧就係所謂嘅象鼻石啦。好喺入邊影出嚟啊！唔係啩？仲要影啊？好啦，繼續影相我哋依家。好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咧就嚟到七字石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七字石啦。大家柒咕碌咁一齊喺度啦。好啦，大家七字石呢度咧就開始鼓噪喺度食粟米啊！佢喺度。呢個叫大班椅石啦，哇！呢張凳啊真係大好多啊！嗰隻小心下，你一隻手就你冇掣嚇。喂，你一隻手唔得噶喎，手上去用力噶嘛。係。好，下嘢，走人。得啦，夠啦。呢嚿咁嘅嘢係神雕石啊，唔係啊嘛？裝口啊！哎呀，裝到裝唔到。行第二條路走咯喎！啊，大樹菠蘿3條女喺度做乜 Q 咧？係打卡喎！啲咩世界？周圍都有大樹菠蘿大平賣啊！真係，各位去人生大事啦，解決呢啲嘅。哇！搭輕鐵到第一時間。有位草船位。